我背景好似幅畫咁靚嘅地方，係喺沖繩慶良間嘅國立公園。呢度係喺座間味島上面嘅神之濱。先同第一次睇我哋片嘅人講聲唔好意思，爹爹做過聲帶手術，變到好磁性，好難聽到。但係相信我，好聽過之前嘅雞仔聲好多㗎。今次我一個人嚟咗慶良間嘅外島座間味島旅行。嗱，係做嘢㗎，唔係玩㗎，做嘢㗎，純粹做嘢㗎。嚟咗沖繩10年咧，我哋一路都冇拍攝沖繩外島嘅片。其實媽媽一路對呢啲外島有啲抗拒。喺結婚之前咧，我哋去過杜加夫島，本來去3日2夜㗎，但係最後 cut short 1日，住咗1晚就走啦。因為嗰陣時真係好鄉下，但係10年之後而家好多改變，好多外國人嚟，所以呢度嘅配套都唔同晒。上次去完九米島，發覺咦，外島都好玩喎！我一路揾咗好耐，10年之前嚟沖繩第一次嘅人間潛水去邊度？原來就係呢度座間味島呢一個海灣。呢度下邊咧好多大石頭，好靚。無意中俾我發現，跟住由呢度開始拍慶良間嘅片，整定嘅。哇！睇水幾清，慶良間有個稱號叫 Kirama Blue， 就係因為咁靚啦。點解慶良間啲水咁清咧？因為黑潮喺附近經過，而黑潮係冇乜養分㗎，所以咧就好少海草啊、微生物嘅增生，令到啲水特別清。咁當然啦，唔好處就係比較少魚。大家嚟到慶良間呢兩個島座間味島同埋亞加島，其實都係為住同一個目的而嚟嘅啫。如果你呢個目的唔啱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哋唔好嚟啦。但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呢兩個地方真係好靚。呢樣嘢就係海灘。呢度嘅水，上次我細隻嚟到都話同馬爾代夫差唔多。馬爾代夫就係使乜去到馬爾代夫咁遠啫？仲有啊，呢度去到邊都有海龜㗎。呢個海灘會有好多海龜㗎，所以大家唔需要特別去揾㗎。今次拍攝慶良間係主要係做嘢嗱，記住做嘢唔係玩啊。咁媽媽就催我唔讓啦。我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咧，以前好抗拒㗎。但係幾個月之前中年危機兩開完之後，發覺一個人旅行好爽㗎喎，所以咧而家成日心思想一個人去旅行，近近地沖繩呢啲離島好靚好正，又可以潛水，又冇咁貴。嗱，係做嘢㗎，唔係玩㗎，做嘢㗎，純粹做嘢㗎。睇下人哋喺水度浸緊，我已經岸度拍緊，仲唔係做嘢？座間味島咧，一個圓周大約23-24公里左右。喺座間味島上面嘅交通方法咧，主要有幾種。最多人搭嘅應該係巴士，第二種咧就係租電單車，或者好似我咁租一架4人嘅車仔。但係呢度嘅路咧就好窄好窄，成日對頭車嘅時候咧就要褪後讓人嘅，所以咧呢度更加有人租嘅就係呢一種電動單車。呢個電動單車好處咧就唔需要車牌，識踩單車就得㗎啦。如果唔好處咧就落雨嘅時候咧就會揼到濕晒。落雨嘅時候咧都係搭巴士或者搭我哋啲4人車仔啦。仲有一種方法，但係我就唔係太建議租嘅，就係 kickbox。因為咧呢度好多山路 ，kickbox 嘅持續力比較弱啲，你去到某啲位冇電咧，你就想喊㗎啦。同埋Kickbox 因為太細架，好危險，因為呢度好多轉彎嘅彎路，有幾個人揸咗路中心，係爭啲撞落去㗎，所以非常之小心。電單車啊，或者呢啲單車啊，會比較安全啲。座間味島除咗沙灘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樣嘢玩嘅，原來呢樣嘢就係打卡。哇！呢個位置叫神之濱原地，真係好靚。今次嚟座間味島咧，我就係由那霸嘅柏港出發，跟住咧就先去咗座間味港，跟住之後咧就去亞加港。亞加咧先係我住嘅地方。其實今次會嚟呢個 trip 咧，其中原因就係亞加嗰度開咗間新酒店，係由貝西拿集團開嘅，即係 Terrace 呢個集團開嘅。我哋一路都好中意佢嘅酒店，所以今次佢開咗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就住一住呢間酒店。究竟係點嘅咧？
初相遇時回頭再笑，望着笑面感覺像似首詩。每次見他將心意合成字句，偷偷的 say hello。 如陽光伴我，清新笑迎面，願照遍我心，只是每天快樂過。如陽光伴我，心中更明亮。隨細細說聲，但願每天也望見。好彩唔係佢帶你哋潛水，清潛其他教練都好有耐性。而我準備離開座間味島去亞加島，我今晚住嘅地方。我喺座間味島逗留咗大約4個鐘頭左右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怎行行企企咧，唔落水4個鐘頭係夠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海灘嘅話咧，4個鐘頭就唔係好夠啦，因為整個海灘咧都浸1-2個鐘。而座間味島咧，好多地方去影相、睇風景，好靚，好適合我呢啲老人家。不過咧，佢就冇咖啡啦，所以咧大家就好買定嘢飲。買定水去啲風景位睇風景啦。咁大家要留意啦，我本來想揸自己架車上船，跟住去亞加島喺座間味島揸嚟揸去嘅。但係咧，當我 book 完酒店之後再 book 船咧，揸車上船嗰個位咧已經滿晒啦。所以大家如果夏天嚟咧，就要早啲 book，而甚至人都好，啲人上船咧都要早啲 book，因為呢度咧真係好 book 㗎啦。間叫做 Aka Lounge 嘅酒店咧，其實係成條片嘅導火線嚟嘅。Aka Lounge 係由沖繩一間高級酒店叫 Busana 嘅集團營運嘅。我哋住過佢好多酒店，譬如話 Moon Beach 啦、MB Gallery 啦、Busana Terrace 啦，我哋都住過。但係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佢所有房間、所有酒店比較舊，有啲歷史。咁 Aka Lounge 係2026年6月15號開，所以我想睇下嗰間新酒店係咩樣嘅。入到嚟房間，呢度就係廁所啦，跟住呢度就係浴室。咁呢間酒店係走環保路線嘅，所以大部分產品咧都係打住環保名義嘅，包括冇得浸浴，因為慳水。咁呢啲嘢全部都係環保啦，佢話，但係仍然有呢一嚿番梘。咁房間入到嚟呢邊咧就係衣帽間啦，佢有拖鞋2對，仲有佢哋個袋，呢個可以攞走嘅。電視機就 OK，都幾夠大，都50寸電視。咁而呢度有個 mini bar，mini bar 上面咧就有一嚿太陽油，佢講明係珊瑚友善嘅，可以俾媽媽用。mini bar 上面咧咖啡咧就唔需要錢嘅。你唔夠咧，亦都可以問佢攞，但係其他呢啲 nuts 呢啲嘢咧就要俾錢，仲有包括雪櫃裏邊嘅飲品，全部都要俾錢。不過呢度好良心㗎，呢支啤酒喺同集團其他酒店咧就要1000幾yen嘅，呢度咧只係680yen啫，因為呢度附近真係冇嘢買，你焗住同佢哋 order， 咁算係咁啦。跟住咧呢個就係我嘅房間啦。大約就係咁啦，冷氣咧就有2部，我暫時試咗係非常之夠凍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呢度咧就有個海景房，仲有上到5樓咧，佢有 rooftop 嘅凳俾你坐。酒店咧標榜佢哋自己有個農園，佢哋啲食材、啲植物啊菜咧就喺自己農園嗰度種出嚟嘅。不過呢間酒店咧係咁多啦，冇其他設備啦。其實都冇得揀㗎啦，嚟到亞加島啊、座間味島，如果有啲好啲嘅酒店咧，呢一間算係最好㗎啦已經。始終到附近大部分都係民宿，呢個就係媽媽一直唔肯嚟沖繩愛島嘅原因咯。不過呢間酒店有個好奇怪嘅地方，呢個餐廳露台下邊突然間有一個浴缸，個浴缸係咁樣望住嘅，究竟攞嚟做乜嘅咧？有冇人估得到啊？呢個應該係我咁大個仔用過最靚洗潛水裝備嘅缸。Aka Lounge 就係沖繩 Terrace Group 旗下一間酒店嚟嘅。
概2026年6月先至開嘅啫。間酒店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尤其是喺小島上邊咧有間咁靚嘅酒店係好難得㗎。呢間酒店最大嘅賣點咧就係佢嘅後備發電機。呢啲小島咧到咗夏天嘅時候咧，有颱風吹襲，成日會停電。呢間酒店就係30個鐘頭嘅後備發電，咁就唔怕冇冷氣啦。Internet 亦都夠快啦，冷氣夠凍啦，成間嘢咧就冇乜嘢可以挑剔㗎啦。Terrace Group 嘅酒店咧，好多間房嗰啲酒店，譬如好似 Busana 啊，或者 Moon Beach 啊呢啲咧，服務就會爭少少。但係呢啲精品酒店式咧，服務就會好好。咁呢個都明白嘅，你始終多人好難控制㗎嘛。咁而食物咧，你真係冇得揀㗎啦。成個呢兩個島咧，基本上係冇晚餐咁滯啦。嚟到住酒店咧，就一定要 book 埋晚餐同埋早餐。咁而佢哋嘅嘢食咧就中規中矩啦。不過晚餐咧有啲係特別好食嘅，例如佢哋啲蝦，無論點整都好，啲蝦係超好食嘅。嚟呢間酒店咧，仲有一個賣點就係去睇星。夜晚黑去天台嗰度睇星係爆靚㗎，肉眼都見到 Milky Way， 呢個情況真係好鬼震撼㗎。咁但係其實呢間酒店咧，今次入住嘅時候有啲小插曲㗎，因為新開啦，咁佢有個 PR team 過嚟影嘢，但係 PR team 咧就好嘈，夜晚睇星嘅時候咧，居然咁死開晒燈阻住晒，咁再忍唔住 email 去酒店嗰度投訴，唔係 Google Maps 係直接用 email。第二日酒店個 marketing manager 咧即刻出嚟道歉補歉，就話請食飯嚟，希望可以做啲補償啦。咁其實我拒絕咗佢幾次啊，因為其實我想靜靜地喺間房食杯麵，一個人算數。跟住我潛完水翻嚟咧，佢又再問我，最後你係盛情難卻，冇辦法。第二日咧，因為我嘅船係下晝關係，朝頭早 check out 之後咧係冇咩做㗎。所以咧，我問佢如果 late check out 加幾多錢 reception 咧，佢就話唔使錢，因為亦都係當一個補償。其實做營運咧一定會出現問題嘅，點樣能夠補償？點樣能夠令到客人開心翻，先至係最棘手嘅問題咯。咁而 Busana 我覺得係做得好好嘅呢樣嘢，所以我好放心住 Busana 旗下任何一間酒店咯。大家睇下今日海靚到，呢個就係亞加島啦。亞加島比座間味島細好多。呢度無論係餐廳、商店，又或者係交通工具，就冇座間味島咁多元化啦。座間味島可以租到車，呢度係租唔到嘅。亞加島主要交通工具就係單車同埋 kickbox。單車佢都分電動同唔電動嘅。咁大家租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下啦，因為呢度都有啲山路。如果你租咗啲冇電動嘅單車咧，就真係踩到死下嘅。哇，唔好講笑，呢啲斜路踩電動嘅單車都吃力㗎。呢兩個島冇電動單車嘅話咧，真係祝你好運啊！睇住呢架嘢，好重啊，電動單車都唔夠力上啊！啲車，啲路斜到。亞加島咧主要由3個島仔組成。我今次選擇嚟住亞加島咧，當然係因為間酒店啦，仲有就係佢一間英文嘅潛水店。個潛水店全家人都可以識講流利嘅英文，所以溝通咧就完全冇問題，好方便嘅。今次嘅潛水咧，其實都係某程度上係探路嘅，因為咧我哋自己清潛都有做慶良間潛水啦。我想睇下喺島上面 join 嘅 tour 同埋我哋自己潛水去嘅地方會有咩唔同咯？而個結果咧係真係有啲唔同嘅，大家都有慶良間，但係有啲位咧可能淨係俾島上面嘅潛水店去。相反嚟講，因為呢度嘅船比較細隻，佢哋唔會去太遠喎，即係去嚟去都係翻座間味亞加島附近。因為慶良間真係好大，你 join 好多日，你 join 唔同嘅潛水公司，去嘅點隨時都係唔同嘅幾日，咁所以同我哋其實係冇衝突嘅。後來琴日已經發現咗，我第一次慶良間潛水咧，原來去嘅潛水地方就係喺座間味，所以大家咧如果冇時間過嚟座間味啊或亞加島住咧，可以喺喇叭 join 我哋清潛嘅慶良間潛水活動，跟住咧就帶你哋去亞加島附近啊座間味附近潛水，都係慶良間一樣咁靚嘅。下次咧或者有機會揾埋我哋鋪頭啲人一齊嚟 join 佢。因為始終佢哋去啲地方咧，
我哋未必去到。調翻轉我哋去啲地方咧，佢又未必去到喎。譬如今次啦，前嗰3日我一隻海龜都未見過。我問佢有冇，佢就話唔一定會見到海龜咯。咁當然啦，最後都係睇緣分，睇好冇再啦。但係呢度附近有 Manta 咯，佢話我咪希望下次可以嚟前 Manta 啦。好啦，呢個島仔咁第二啲嘢會唔會好落後，好唔夠 support 咧？其實係會㗎，所以再提醒大家多一次啦。如果喺呢度住嘅話咧，book 酒店或者民宿一定要訂埋早餐晚餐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食杯麵㗎啦。仲有呢度好多鹿㗎，踩單車咧成日都會見到好多野生動物走嚟走去。但係因為好 surprise 嘅，就係呢度咧電話網絡咧 cover 咗好好，so far 成個島咧就未斷過線。唔知係咪調翻轉個島實在太細啦，細到1-2個發射站你可以 cover 晒全個島，所以就唔會冇咯。我帶大家去睇啲嘢啊！呢度叫慶良間空港，但係咧就冇任何 restriction 嘅，可以自出自入嘅。因為呢個空港咧，基本上一半荒廢狀態㗎啦。喺2023年咧，所有定期航班咧就已經冇晒，而家咧淨係做非定期航班，所以咧基本上唔會有飛機嚟到呢個空港㗎。呢度反而有直升機停機坪，呢度咧我見到有直升機嚟到，有錢嘅可以嚟下，好似咧搭一次係唔知20-30萬英，最多5個人咯。好啦，3日2夜阿加島座間味島嘅旅程咁就完結啦。呢度2個島有幾近？對面啦，對面就係座間味島，我企喺度嘅位置咧就係阿加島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座間味島咧係適合遊客多啲㗎。座間味島咧嘅配套啊，所有嘢咧都比較完善啲，無論係租車啦，或者餐廳啦，甚至小型便利店嗰邊都多啲嘅。但係如果咧你諗住係住得舒服啲、豪華啲嘅話咧，阿加島嘅阿加 Lounge 係你唯一嘅選擇。其實你可以咧搭來回 ferry 走嚟走去咯，朝頭早就去座間味島嗰度玩，因為嗰邊嘅沙灘亦都會多啲。呢度咧可以落水嘅沙灘咧，其實得2-3個嘅啫，但係咧就真係好靚好靚。咁2個地方各有特色咯，但係咧大家咧就要注意一樣嘢啦，就係交通，就係由本島那霸過嚟嘅交通。渡輪咧好受颱風影響，譬如好似我咁啦，我聽日咧就翻去那霸，但係咧啱啱有個颱風嚟緊，聽日咧佢話8點鐘就會通知船會唔會取消，又或者會唔會提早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嚟旅行咧，就預多幾日時間，因為一嚟颱風咧，通常就會2-3日時間會停船，咁你就未必翻到去香港或者台灣。大家嚟到都係為咗沙灘嘅啫，阿加島定係座間味島嘅沙灘邊個好啲？各有各好咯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個沙灘嘅能見度點都好過香港嘅水好多㗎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你哋嚟沖繩做咩啊？